死啦！近排周不時都係咁，我咁後生冇理由會咁噶喎。唔係啦，都係揾醫生 check 下好。Hello， 黃醫生、吳醫生。Hello。聽聞咧有好多女士都會遇到呢個尿失禁嘅問題嘅，其實年輕女士又會唔會遇到嘅咧？尿失禁又係啲咩成因引起咧？嗱，尿失禁係好常見嘅情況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咧後生嘅、老嘅都會有嘅，好冇？即係唔係淨係老人家先有嘅，所以咧其實後生嘅都可以嚟睇醫生嘅。OK， 嗱，咁有啲咩成因咧？最常見就係壓力性尿失禁，係咩嚟嘅？就係咧我哋打乞嗤啊、跑步啊，突然間啲尿會走出嚟嘅。咁可能咧係肥胖啊，可能咧就係生個 BB 啊，下邊啲肌肉鬆弛啊，影響咗咯。OK，咁點解會漏尿咧？就係下邊嘅盆底肌肉咧唔夠力。OK，咁咧所以一打乞嗤咧就會漏出嚟。另外一種咧就叫呢個急迫性嘅尿失禁嘅，咁係咩咧？就係嚴重嘅膀胱敏感，一急尿咧去唔切廁所啦，行到去門口就漏晒出嚟，呢個就叫做急迫性嘅尿失禁啦。咁多數嘅原因咧就係冇原因嘅，就係原發性。不過有啲人咧係可能咧係尿道發炎啊，可能係膀胱癌啊、膀胱石，所以我哋都要排除呢啲原因咧，先可以話佢原發性嘅。咁第三種咧就係乜嘢都有少少啊，又有啲壓力性啊，有一啲係急迫性嘅。咁我哋點樣去醫咧？就睇下邊個嚴重啲。咁壓力性尿失禁咧，其實有啲咩治療方法可以去選擇嘅咧？網上都會見到有啲運動咧話可以舒緩到呢個情況，又係咪真係 work 嘅咧？係啊，咁通常咧壓力性尿失禁嘅治療啦，我哋會視乎個病人嘅嚴重程度而定嘅。如果個病人咧係比較輕微啲啦，或者初步嘅治療嚟講咧，通常咧我哋就會叫佢改善個生活嘅習慣先。咁譬如第一啦，就係一啲飲料啦，我哋要避免嘅就係一啲刺激到膀胱嘅，譬如咧係酒精啦，或者係咖啡啊呢啲。咁另外咧就係控制體重都非常之重要嘅。頭先吳醫生都講過啦，如果病人咧係比較肥胖啲咧，其實咧都會擠壓到個膀胱咧，就比較容易有一個尿失禁嘅情況。咁而大部分嘅病人如果可以做到嘅話咧，我哋都會教佢去做一啲嘅盆底肌肉嘅訓練咯。咁如果個盆底肌咧係增強咗嘅話咧，咁其實都有利於閉合到個尿道，咁啊改善到個尿失禁嘅情況嘅。咁另外啦，如果病人即係比較嚴重啲啦，或者佢試過一個保守嘅治療咧，頭先所講嘅治療都唔得嘅話咧，就可能要考慮手術啦。最常見咧，我哋咧會喺個尿道嘅中段啦，去加一個嘅人工嘅吊帶。咁呢個吊帶嘅作用咧，就係當個病人腹壓增加嘅時候，可能傾向想滲尿啦，咁佢咧就會做到一個閉合嘅效果啦。通常呢個手術咧會全身或者半身麻醉去做嘅。咁我哋會喺陰道啦，同埋兩邊恥骨嘅旁邊嘅皮膚啦，咁就會有一個細嘅傷口，咁去做呢一個嘅手術嘅。咁普遍嚟講咧，個效果都唔錯，咁係一個微創嘅手術啦。咁而部分嘅病人咧，因為結構性嘅問題啦，或者佢自己選擇想用一啲自身嘅一啲嘅組織啦，去到做呢一個吊帶咧，譬如可以考慮腹肌前面嘅一啲嘅筋膜啦，去到做呢一個吊帶嘅。咁但係咧呢一個嘅手術咧就會入侵性比較大少少，咁復原咧亦都會耐啲嘅。咁盆底肌肉訓練咧要做幾耐先會見到個成效咧？如果真係唔 work 啦，係咪咧一定要做手術先可以解決咧？盆底肌肉運動咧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，不過咧一定要日日做2-3個月先見效嘅。即係好似減肥咁，你唔係一日半日唔食嘢就會瘦翻噶嘛，一樣咁做法。不過咧我同啲病人講咧，一定要日日做2至3組，每次做10至15下先會有效果嘅。咁見效咧，大約6-7成人咧就會有明顯進步嘅。不過咧就唔好難完全乾晒嘅，所以有啲人咧又想進步又唔想做手術咧，可以諗下第二啲方法，例如咧可以打啲膨脹劑入個尿管嗰度嘅。咁呢個係一個比較新啲嘅方法嚟嘅，都可以改進到個情況嘅。我都有聽過呢個經尿道中段注射膨脹劑，其實又係啲乜嘢嚟嘅咧？同手術又有啲咩分別啊？係啊，Sarah，咁咧經尿道中段注射膨脹劑或者我哋叫做 bulking agents 啦，其實係一個內窺鏡嘅手術嚟嘅，佢唔需要有一個嘅傷口啦，亦都係局部麻醉下，其實大概10分鐘嘅一個小手術嚟嘅。咁佢咧個原理咧，其實就係我哋喺病人嘅尿道黏膜底下咧注射一啲嘅
水凝膠啦，咁令到呢個尿道壁咧係增厚咗。咁當個病人咧其實佢真係腹壓增加啊，想滲尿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會達到一個閉合嘅效果。咁其實做到一個控尿嘅一個效果咯。咁因為咧佢就冇一個嘅傷口啦，病人咧係可以即時出院啦。如果順利嘅話咧，亦都有一個即時嘅效果添嘅。咁因為呢啲水凝膠咧唔容易被人體吸收，咁所以咧佢咧個持續嘅嗰個效果咧都可以 last 得比較耐啲嘅。咁有啲研究顯示咧，其實高達7年都可以嘅。如果個病人咧初次嘅注射咧，佢覺得個效果咧係未完理想啦，或者佢過咗一段時間係需要有一個我哋叫 top up 啦，咁佢亦都可以咧問個醫生啦。咁如果經過診斷之後咧，係可以再補充咗一個注射嘅。咁喺接受治療之後咧，喺生活上有啲咩需要注意嘅咧？嗱，其實咧我哋做任何治療咧都唔係一勞永逸嘅，我哋要留意翻自己 keep fit 嘅。咁例如咧唔好突然間加重啊，唔好話增肥啊成。咁我哋都要繼續做翻啲盆底肌肉運動嘅。咁我哋咧其實都會建議病人咧定期翻嚟覆診嘅，會睇下佢有冇再漏尿啊，有冇嚴重咗啊，用幾多塊片。因為咧其實如果真係有嚴重咗咧，我哋可以幫到佢嘅。明白晒。原來壓力性尿失禁咧都有咁多治療方法可以去選擇嘅。今日多謝晒兩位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專業嘅意見，亦都令大家知道原來呢個問題係好普遍嘅，唔需要咁尷尬同埋擔心啦。